喺呢個熱到個人啊快要融化嘅夏天，荔枝熱氣嘢，冰凍冷飲世家，又食多咗個肚仔咧鼓鼓地，嗱仲着晒火啊！今日咧，看我用呢個黃皮同大家煲一個號稱廣東人最愛嘅滅火湯，記得點讚收藏好啦。首先咧，我哋將黃皮一個一個咁搣落嚟，加入一匙更生粉，用手咧將佢清洗清洗。澱粉咧可以有效咁去除黃皮表面嘅雜質同埋嗰啲細菌噶。黃皮咧號稱啊係水果界嘅陳皮啊，經常食用啊，好似講都講唔完啊。再將黃皮中間啊界一個十字刀，咁樣將個核啊擠出嚟。好多人講咧黃皮煲湯啊係黑暗料理嚟噶，其實咧係你做法做錯咗。黃皮入邊嘅呢個果核咧係苦嘅，用佢嚟煲湯咧苦澀澀嘅。砂煲中放入焯好水嘅排骨、黃皮、薑片、3粒鹹橄欖。鹹橄欖咧記得啊要用清水洗一洗表面嘅鹽。咁樣煲湯啊，先至唔會鹹噶。再將佢大力拍爆，先至夠容易出味啊！加入適量嘅長江水，然後扣蓋煲佢40分鐘就飲得噶啦。嚟，時間差唔多啦，底下煲靚湯先。哇！大家睇下，奶白色嘅，香噴噴啊！呢個黃皮味同埋呢個橄欖香味中融一齊啊，聞起身啊，成個人哇舒服晒。哇，咁樣嘅色水啊，證明啖湯啊先至煲到啱啱好啊，色香味俱全啊，啲橄欖煲到出晒味啦，正啊！要想啊自己喺屋企煲咁靚嘅湯啊，好飲嘅關鍵咧就係加入呢個鹹橄欖啦。我用嘅呢個啊係福建鹹橄欖嚟嘅，佢咧係用食鹽醃製而成嘅，本身咧就係鹹甘咁。仲用咗呢個黃皮嘅佢入邊嘅甜酸甜鮮味道得出嚟嘅湯啊，就甘甜啊！你睇下個頭咧又十分之大，每次煲湯啊用佢2-3粒就夠噶啦。你一大包入邊啊成1斤咁多啊，嗱夠你用好長時間噶啦。我將佢咧放咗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有需要嘅可以拍一單翻去試一試啊！咁靚嘅湯我就唔同你客氣啦，我先嚟整翻碗先。各位靚仔靚女，拍個靚湯唔容易啊，幫手點個愛心支持一下咧，唔該晒啦。呢個係咩神仙靚湯啊，真係正，飲起身啊咁甜咁正啊！呢個湯啊，大人細路哥都啱飲嘅，讓你啊飲完又想飲，欲罷不能啊！好舒服。正啊，特別適合而家夏天飲啊，真係唔錯嘅靚湯。嗱，記得啦，因為加咗鹹橄欖嘅原因啊，唔使放鹽噶啦，味道啊啱好啊。學識咗，記得點讚收藏好啦，盡快安排起身或者轉發俾親朋好友，等佢哋啊都嗱嗱聲試一試啊！